Rev Channel 聯乘加德士 JDM 延續經典系列嚟到第6集咯喎。嗱，咁我哋試咗本田啦、豐田啦、日產啦、30啦，仲有咩啊？唉，點可以冇掃把佬啊？哇！呢部好嘢喎，梗係啦，呢部係第9代 WRX STI version， 唔係 version， 應該係 Spec C。繼續啊 OK，Spec C。OK， 嚟個 Spec C。OK，Spec C Type RAR。係啦，好難讀㗎咩？嗱，全球限量300部真係好罕有嘅。當然，我哋會送翻一支加德士 Tecron 特勁添加劑，俾個車主洗副引擎，清啲污垢。我冇諗過咁暴力嘅Subaru。嗱，頭先你噏個車名咧，咪好拗教嘅。嗱，讀多次 WRX STI Spec C Type RAR。都解釋下呢啲名先，雖然網上面有得講嘅，但係都值得解釋嘅。嗱 ，STI 就喺94年就出現嘅啦 ，WRX STI。咁跟住陸續出現咗好多個版本。咁陣間我再話俾你聽係幾多個版本，大家亦都可以而家估一估有幾多個。咁 Type C 咧就係嗰陣時真係做 homologation 嘅車嚟嘅，即係鬥 rally，譬如偷輕啊嗰啲咧、避震嗰啲咧，真係會落足料噶啦。RAR 咧就係呢一代先有嘅，其實未有 RAR 之前咧就有 RA 嘅，大家應該記得香港都賣過嘅。咁就喺94年第一代已經出現㗎啦，即係又係有呢個蓋咧。我記得個鏡好似係子彈鏡嚟嘅，即係好細粒嗰隻嚟嘅，又係偷輕嘢嚟嘅。總之有咁薄得咁薄啦，車身玻璃又有咁薄得咁薄啦。RAR 咧就真係去到呢一代先有，呢代係算係 Version 9係嘛？冇錯。其實 WRX 係得2代嘅，唔該晒。係啊，即係 Generation 都得2代。係啦。GC8 同呢一架 GD 嘅 RAR 代表咩意思咧？咁喺89年嘅時候咧，其實 Subaru 用 Legacy 做一個 FIA 嘅 World Endurance 嘅紀錄嘅，就喺18日裏邊行咗62000 miles 英里，但係平均車速有138 miles per hour。咁呢個係一個世界紀錄嚟嘅，所以 RA 就代表 Record Attempt 啦。咁而呢架車嘅 R 代表乜嘢咧？佢冇一個明確嘅定義嘅，不過就可以理解為 race 啦。呢個 race 呢個英文名我都好少聽。總之就好似好活潑啊，好成咁。另外就係 radical 啦，即係再激啲。咁呢架車夠唔夠激啊？你覺得？應該係咁樣講，佢唔算係好野蠻、好粗獷嗰隻。但係當然個力量係排山倒海啊，氣吞天下咁樣啊。咁但係你覺得佢無論操控啦、懸掛嘅細緻度啦，係嗰種好野蠻、好粗獷嗰種嘅喎。但係我哋咁耐接觸過咁多 WRX STI 啊，邊有咁㗎？8000轉紅區，其實佢 show 出嚟嘅啫，好多時候，即係你用唔到咁高，用到咁高，其實都你唔覺得係啲咩嘢？但係呢架由3000轉打落去，係真係排山倒海喎！真係氣都唞唔到，真係好犀利啊！我哋攝影師阿 Jason 話：哇，呢啲咪我啲所謂嘅電動車好快加速嗰種感覺，即係，但係電動車嘅話好短癮㗎。係呢架咧好犀利啊！我話聽一波大 gear，你梗係覺得飆得快啦！哇，你試下2、3波谷到哇咩嚟嘅大佬？點解我入行咁多年，雖然我冇揸過好多特別版嘅 STI， 但係都揸過少少嘅。邊有咁嘅 STI 㗎？係佢唔野蠻嘅，唔兇神惡煞嘅，唔係好似想食咗你嗰種嘅。但係你都冇呢種特性㗎嘛？即係以前快咯，力 OK 大啦啊！但係唔係呢種，我淨係覺得佢真係2、3、4波。如果你下下嗰種感覺咧，嗰個觀感啊，官能刺激啊，核爆式咁樣嘅喎，砰咁樣。近呢幾年試電動車試得多咧，力量真係唔係咩嘢。係，力量加埋速度一齊嚟嗰下。係啊，但係我哋最中意嘅。再嚟。哇！哇！壓縮
續時空啊！我真係冇諗過掃把佬係有啲咁嘅 tuning，唔怪得呢架車即係個價值咁高，限量300部，而家真係過百萬都有人出價。佢個特性真係咁嘅轉數，篤到8000轉，佢好似仲唔想停嗰種感覺啊！同埋佢唔係話低轉同高轉係差好遠嘅，佢個 setting 我覺得就好過架 Evo 啲。總之佢由3000轉開始咧，就可以俾5000轉闊度俾你享受嘅。係。咁而3000轉樓下咧係弱嘅，但係弱得嚟咧係夠你行街用嘅，唔會令到你即係好難堪啊、極焗啊，又即係好論盡嗰種。佢係個實用程度咧都係可以嘅，但係一過咗3000轉之後咧，哇！真係排山倒海咁樣啊！好似一個平行時空，明明冇乜嘢嘅，大家試開啲 STI。係都係200幾匹、300匹啦。點解呢架嘅300匹會咁嘅境界、咁嘅時空嘅咧？真係好奇怪啊！同埋好似頭先我所講，即係同我哋上次試嗰架 Tommy Mackinnon，其實佢都好勁噶。但係如果你講個低轉嗰個實用性，呢架仲好少少，我覺得。可能就因為佢再輕少少，1300幾公斤。係，其實好接近嘅。但係呢架一個做出嚟嗰個低轉嗰個表現咧，我有時候真係吊住個油門，放晒 clutch。其實佢幾百轉佢都行到嘅。嗱，而家我哋咪3波慢慢行上緊大帽山。係啦，嗱，換轉係 Evo，我哋應該會轉到2波嘅。係啊，你會覺得3波好似太懶洋洋嗰種感覺。當然呢個係6速啦，可能佢又係 close ratio 啦，咁所以可能個 gear 造就咗佢有啲咁嘅日用性係方便少少咯。仲有一樣嘢好奇噶嘛，除咗你有5000轉嘅2度空間之外，佢揸起上嚟都唔係幾似 Subaru 喎。係啊，喂，我哋以前試過呢啲高性能嘅 WRX 啊或者 STI 格咁樣，周身好似震到散晒咁滯，個人都散埋嗰種啊。呢一架咧真係好奇怪喎，轉彎撐得住唔使講啦，即係 roll 係嗰個控制咧，係控制得好好嘅，但係咧嗰啲咁嘅零碎路面啊，即係龍翔道嗰挺咧，喂，佢完全可以好舒服咁樣可以吸收晒嗰啲粗糙路面。大帽山呢一段出咗名係拗教。係嗱，如果我哋喺啲好高嘅起伏咧，佢係可以彈起你架車嘅。嗯。但係只要你唔係一啲好高嘅起伏，而係啲粗糙嘅路面咧，喂，我哋好舒服傾緊偈可以。係啊，個畫面你見到我哋喐嘅，但係你要分清楚喐同係硬跳嗰種係兩回事嚟嘅。即係佢係咁嘅 setting，一定會有咁嘅反應嘅。但係佢唔係話將嗰啲路面凹凸就全部好似石頭撞石頭咁俾翻晒你嘅。但係佢能夠燙平呢啲咁嘅石屎坑紋路，但係又應付唔到啲譬如成個坑渠蓋凹晒落去嗰種。咁個原因喺邊度咧？呢個就係嗰啲 damper 裏邊咧有啲好複雜嘅結構啊，即係話佢個 valve 咧唔係一個單一嘅 valve 嘅。係。佢有啲路徑咧去俾高頻嘅運動，但係個幅度唔高嘅，佢就開條路俾佢行咗去。咁然之後咧，當呢一個好大嘅衝擊，你想佢行得多嘅時候咧，佢就撳住你唔俾行。咁啊，我查嗰啲資料咧，個 damper 咧係日本阿拉儀嘅調教嚟嘅嗱。係。就唔好就迷信啊，話 damper 一定要歐洲人先識做嘅。日本人有心機做，佢覺得有需要做嘅話咧，佢亦都可以做到啲好嘢。阿拉儀成日都見到喺嗰啲賽車頭盔啊、裏邊咧。都會見到呢個品牌嗱，一個懸掛要好啦，除咗係嗰支 damper 能夠可以控制得到唔同嘅路面需要之外咧，仲要咧嗰啲懸掛個角度咧要精準。嗱，呢樣嘢咧就要睇兩件事，第一就係你嗰啲懸掛幾何本身咧係設計如何，第二咧就係嗰啲關節嗰個物料。呢一架咧就喺個關節嘅物料上高咧，就相比於其他嘅 STI 咧。佢係做咗啲功夫㗎嚇，即係佢用一隻叫做 Hero Ball Bearing 啊。我睇過圖咧，其實咧就係外邊一個金屬圈，裏邊一個金屬嘅軸套咧，中間有一陣好硬嘅膠。係。佢呢種咁嘅做法咧，其實就限制咗你嗰個杯士個運動嘅方向。即係話你轉嘅話，佢俾你轉，但係除咗轉之外咧，你知我哋一般嘅膠杯士咧，用力俾佢嘅話咧，其實個林咁前後左右都識喐㗎嘛。係啊係啊。嗱，佢就限制咗你一個活動空間嘅，英文叫 degree of freedom 啊。即係總之你係呢個方向喐咧，佢就俾你原底個設計個方向喐，但其他個角度嘅受力量佢同你頂住佢嘅。係。咁於是乎咧，
個車轆就會真正按照你原本個幾何咁樣去工作，就唔會好多你唔想要嗰啲位移走出嚟，即係準得好交關嘅呢個車。呢啲咁樣嘅杯士咧，嗱你都有心得啦，換一隻都唔少錢嘅喎，你都唔少喎，好貴。我間面間都有類似嘅杯士嘅，咁所以每一隻都貴貴地嘅。喂，揸車係咁噶啦，我哋成日都講啦，哇，好操控啊！個代價就係有啲嘢嘅，就係好多杯士你要經常換，仲有每次換親都唔係平嘅。咁當然啦，除此之外咧，仲有一樣嘢，就係你要懸掛系統發揮到佢原本嗰個設計咧，就係要一個優良嘅車架啦。係。如果唔係嘅話，個懸掛又喐，你嘅車架又變形咧，啲數據就亂晒大龍啦。咁呢架咧個塔頂咧前後嘅 short tower 全部都係強化晒嘅，車身唔喐。咁呢個懸掛系統就根據設計嗰個幾何嚟到喐，就聽話話。其實我試咁多年車咧 ，Evolution 又好 ，WRX 又好，真係試過好多次。如果真係好籠統咁評兩款車嘅一啲特性咧，你論個 engine 嘅扭力就一路都係 WRX 嗰邊咧係做得比較飽滿少少。但係你講到嗰個瘋狂性咧，就應該係 Evolution。咁論車架嘅細緻度咧，我都覺得係 WRX 係做得好啲。今次咧，呢個令我大開眼界。哇！原來 STI 真係做一啲類近賽車嘅嘢嘅時候，可以咁有節制地瘋狂喎。Evolution 咧，佢去到第9代咧，佢都仲係用緊4支63機器。係啊，都係用一個鑄鐵嘅中缸。佢個優點就係你嗰個 pressure 咧，可以擰大啲都得。係啊，於是乎咧，你嗰個力量咧，係可以更加狂野嘅，但係由於用咗個鑄鐵嘅中缸，車頭重咗之後咧，點可以令到嗰個動態會好翻啲咧？佢就有套 AYC 啊，幫你嘅車變彎。所以咧，如果講癲狂咧，就肯定係 Evolution 癲狂。Subaru 嘅做法咧，就係相對用一個比較均勻啲嘅，因為佢用個鋁嘅引擎啦。係啊，水平對向會短翻啲啦。同埋咧，佢嘅前後比例咧，佢係用個行星齒嘅比例嚟做。即係話咧，佢本身設計咗個 ratio 係咁多啦，你最多咧就係用嗰個 DCCD 去調校佢啦。嗱，調校佢只可以越調越少啫，冇得越調越多。即係唔可以話我將個車尾再整多啲咧，佢冇嘅，佢係41、59就係咁多啦，呢個盡㗎啦。即係你鬆晒個中差咧，就41、59，你想再多啲咧，就要拉手掣㗎啦。所以咧，佢嗰個操控起上嚟咧，嗰個野蠻瘋狂程度咧，又唔係30嗰一派嘅，兩樣嘢嚟嘅。但係我揸呢架咧，我對 STI 嘅車就有另外一層體會。我係覺得大開眼界，除咗佢個引擎嘅 tuning 之外，就係個 handling 嘅 tuning。我覺得哇，乜 STI 可以咁嘅咩？係啊，我都未試過揸過一個咁文明、咁斯文，呢個唔好話斯文。力量大得嚟，又有少少優雅，咁有趣、咁獨特嘅 STI 咧，哇！我真係超越咗我對 STI 嘅認知啊！以前咧都係嗰啲好硬邦邦啊，震晒嗰隻咁啊！好，你又試下。點解我哋話呢架車嗰個車架調校咧係強勁得嚟，係有修養咧？喂，呢架車玻璃都薄過人啊！你話隔音物料啊，手嗰啲咁樣嘅扶手啊，乜嘢啊？你如果抄開個門壁嘅，肯定裏邊唔會見到啲咩隔音物料啊！真係好似一個罐頭殼咁樣喺度。你行啲咁樣嘅路，你真係唔會話一啲好誇張嘅雜音啊，噼里咔啦嗰啲嘢走入嚟，你下嗰支避震係幾咁神奇咧？我哋成日試好多車都話啦，即係好多車懸掛硬，但係個車殼係嘛頂唔順，頂唔順。呢架個車殼本身就係弱㗎啦，但係冇事喎，冇嗰啲你覺得唉辛苦晒你啦，車殼係咁硬喺度做條懸掛，呢架冇喎。其實我啲咁嘅震盪都喺下盤度。成個底震都度做晒㗎咯喎！呢架車揸快起上嚟咧，好鬼靈活㗎喎！你頭先都講啦，去個四驅其實可以調配嘅嘢好少嘅啫嘛。佢唔係靠俾多啲力，佢用尾轆嗰度做好多嘢。係啊，佢冇主動俾多啲。係啦，佢就係個比例就咁多就唔多。但係你真係快揸嘅時候，你第一下你係覺得佢好似有少少唔想入，但係其實佢入到嘅。跟住個尾就喐啦，即係成件事。
你係覺得佢個車體唔似以往嘅 STI 係拼盡老命去抓住個地下，去俾晒 grip 俾4個轆，而呢架係 traction 係你知道頭，差少少上車嘅時候，尾俾油嘅時候，有少少喐喎，即係個 traction 你係清楚頭少咗，尾多咗。但係大家唔好唔記得呢架車用緊嘅胎係 RE71 RS 啊，係好強勁嘅抓着力嘅胎。好多車300匹到用呢條胎，我哋都覺得冇必要嘅。但係呢架車用咗呢條胎300匹，我覺唔覺得呢條胎係一個負累嚟嘅？即係證明佢個動作係好敏捷啦。係啦，我係冇諗過 Subaru 嘅4驅咧，的而且確好 mechanical 嘅。但係真係過一啲窄彎嘅時候咧，你硬係覺得如果你可以轉多啲。旋轉得再美妙啲就 very good 啦，但係佢就4個轆好大 traction 嘅，放心。但係呢架係真係會旋轉喎，其實都係一架4門房車嚟嘅啫嘛。好似我哋嗰陣時講咧 M2 又好，講啲中置引擎，你個旋轉就旋轉，係啦，個旋轉重心喺邊度？4門房車個旋轉重心，即係唔會好似跑車雙門跑車咁靚啦。但係呢架車居然可以做到，而又冇 AYC 嗰類好人為式嘅。佢就係靠個中叉前41、59啦，佢冇 AYC 咁樣，哇爬龍船咁啊，唔夠轉啊就同你爬多兩嘢咯，即係冇咁主動冇咁直接嘅。佢呢個就係靠嗰個前後速度嘅比例，有咗個比例嘅話，只要你唔攞個中叉嘅話咧，個車頭咧就同個車尾之間咧，永遠都有一個呼應，就係話個車尾想輕輕行快少少，活潑啲。頭先我哋講緊嗰種情況，我係用緊 DCCD 嘅 Auto 嘅啫。即係都未真係稍為較多少少。其實 STI 只要係 DCCD 咧，基本上嗰個設定都係咁樣嘅。我覺得呢一架點解我哋個感覺咁強烈咧？就係因為佢個頭冚係用咗鋁合金啊。係啊。佢做咗啲輕量化嘅嘢，個太壓又較快咗。Close ratio 個尤其是快波滾添啊，波箱令到我哋嘅力量釋放好啲啦，個太壓快咗啦。係。即係成件事加埋咧，令到你所有嘅我哋個 input。交俾架車嘅車反映出嚟快咗啊！係，咁所以就令到你個感覺都成架車嘅動態快咗啊！我直頭覺得呢架車咧，即係我哋借呢架車俾我哋嘅朋友，其實佢有好多 STI 噶嘛，佢一路都唔捨得賣新車買入嚟到而家，你諗下而家都差唔多有接近20年啦，都唔捨得放。佢覺得呢架車係佢試過最好玩嘅 STI。開頭我聽完我都冇乜感覺嘅，你知我哋都試好多 STI 噶嘛。你諗下喎，12年出34部特別版，大佬乜都麻木啦，都未計佢每1-2年就一款 STI 出到 version 9，呢部 version 9仲一路速緊落去。我今朝試嘅時候，直頭覺得哇，點解會架車會靈活到咁緊要？唔似係我以往試過喺 STI 嗰種咁嘅靈活性，就係我啲細微細眼嘢加埋埋，就係每樣嘢 connect 住係一種駕駛嘅元素嘅觸感嚟嘅。呢啲觸感去俾翻晒你，就係你覺得架車揸落去點解唔同晒嘅？但係你真係睇翻啲 class 嘅資料、廠講嘅嘢，你唔係好多嘢改嘅啫喎。可能真係 back to the basic，架車重量分佈做得好，重量唔高，傳動結實，波雅做得啱 ，engine tune 到個 power 係啱呢個波雅，座位坐得啱，軚盤設計得好。喂，好似講講錯添，哇，好似越講越多嘢添。其實每一環都扣住，縱使係啲細微細眼嘢，但係做出嚟嘅感覺，哦，原來真係可以咁與別不同。仲有咧個 brake 又係 Brembo 喎，但係我哋見唔到個 Brembo 字嘅，係 STI 嚟嘅。頭6 pot，後尾4 pot 係 Brembo 幫我哋做嘅。頭先我哋又玩下噴水掣咧，係又幾好玩嘅噴水掣。即係講開呢個噴水掣咧，就係有少少傷感啦，真係。呢架車之所以咁好玩咧，一個好重要嘅嘢就係佢個動態範圍寬，由頭到尾都咁好力㗎嘛。係啊，咁呢啲力點得嚟嘅咧？呢啲力燒出嚟。我哋今日玩咗一日嘅話咧，就玩咗成缸油去啦。係啊，咁大嘅功率啊，唔係一個好高嘅效率去營造出嚟嘅。於是佢唔熱多啦，咪焗住就係要用呢啲咁樣嘅特別嘅冷卻方法啊，擠埋水啊咁樣去做啦。呢一種咁樣嘅情況咧，隨住環保大潮流咧，係冇辦法再允許嘅，所以就成為絕唱啦。所以你話後期嗰啲 S0幾，甚至後期嘅 RAR， 我都有試過嘅，端唔係呢種感覺嚟，力量都係大嘅，只不過冇咗呢一種好單純嘅一種駕駛嘅觀感啊。無論聲音啦、damping 嘅反應啦、啲力量嘅傳遞，呢一個都係比較單純啲嘅。我諗好似你所講就係
冇得走噶啦！你再出咩 RS 啊、RS 再 RS 啊，都係要符合我啲法例。係啊，你唔可以再咁樣行一日就燒咗一缸油，大佬！以前係可以咁不負責任噶嘛。咁調翻轉嚟講，以前啲油真係冇咁貴嘅啊！你覺唔覺咧個 engine 俾油嘅時候咧係好結實嘅啲力？即係特別係2-3波，你掂一掂個油門咧，啲力係好似即刻就一嚟嗰種感覺。即係呢架車令到我哋覺得好玩啦，唔係因為佢嗰啲 turbo 嗰啲超強嘅中段扭力咁簡單，而係佢嘅馬力咧係同時來自扭力與轉速嘅。我哋覺得好亢奮嘅一段咁寬闊嘅動力帶啦，呢個係同佢個 engine 嘅設計都會有關。你知道Subaru最津津樂道嗰部 22B 啊？係啊。咁 22B 咧就係少數Subaru嘅 engine 咧係用呢個所謂 closed stack， 佢咧就可以谷到好大嘅扭力都得嘅，因為佢嗰個絲筒上高咧旁邊係實心噶嘛。但係嗰種方法咧，你做咧個產量唔做得幾多啊？而大部分嘅 E20系列嘅機器咧，都係用一個 open deck 嘅，而呢一架咧叫做 semi closed deck， 係啊，半定一半，即係話咧見到佢咧仍然係用高壓鑄造嘅方法嘅，好高效率咁做啲嘢出嚟。但係佢絲筒咧上下左右咧係有啲嘢扶住嘅，咁於是乎咧佢就可以承受一個相對大啲嘅壓力啊，係啊，咁但係你又帶唔到 22B 嗰種喎，咁你唔夠大壓力，你個馬力點嚟啊？將個轉數拉高啲咯，所以呢一架咧係有扭力又有轉數，咁好多時候揸啲車咧，尤其 NA 嗰啲，你轉數可能好高咧，先至俾到你興奮嘅感覺。有啲 turbo 嗰啲咧，哇3-4千轉啦就好大力啦，但係之後咧就冇嘅。呢一架我覺得就係滿足到兩派人嘅需要。呢個亦都係點解令到我哋即係第一腳揸落去都莫名咁興奮係嘛？係啊，真係莫名興奮嘅喎。唔好話笑啊喂，快活咧就不知時日過。快活咧，亦都不知油心跌喎。睇睇支油心跌到幾多先得嗰家，真係要入油喎。好啦，我哋今日啱晒啦，又去入啲靚油俾佢啦。係咯，好揸車去入油先。趁結尾嘅時候，不如燒埋最尾嗰啲去啦。喂，老 Sir，要開窗先過啊！係啊，呢架。好似頭文字 D 咁樣咧，隔幾個山谷都聽到。係啊！哇，其實都唔係單純啲聲音令到我哋興奮嘅，係啲力量啊！係。咁今次 Red Channel 同嘉德士聯成嘅 JDM 延續經典系列咧，就第6輯啦。咁我哋唔知道下一輯幾時再拍啦。不過 JDM 我哋都會做嘅，咁但係我哋都做咗好多，所以可能再揾啲奇奇怪怪嘅嘢做下啦。係咯。心臟係唔可以成日咁樣高負荷嘅，大佬係咁泵啲血啊！好刺激，好緊張。好，我哋趁每回戲嘅時候咧，我哋就呼籲大家啦，仲未 subscribe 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嘅話，記得 subscribe 同埋撳埋個鈴鈴，保證第一時間收到新片啊嘛。係咯。仲要 follow 同埋 like 我哋嘅 Facebook 同埋 Instagram 啊！仲有啊，歡迎你加入嚟我哋會員一齊玩啦。係啦 ，OK， 好啦，今日到此為止啦。拜拜。哇！呢部接近20年車齡嘅 RAR 確係精彩，令我哋大開眼界。試完車帶佢嚟嘉德士入翻缸 Tecron 白金汽油洗副引擎，令運作更加暢順。希望佢長壽100歲啊！